嗱，頭先你哋同我分享過啲乜嘢？好地同阿局長講一講。哦，我話Sammy 咧，佢就覺得食肉好殘忍，咁啊想食齋好耐㗎啦。呢套戲咧對於我嚟講咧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啦，希望大家到時候都會中意呢套戲啦。你哋做咩啊？黐小姐，一家六口啊！阿媽、阿爸媽、阿哥、阿妹啊！姐媽，姐媽你冇死啊！你翻嚟啦！我發車啊！我哋救你啊！隻腳咧，隻腳咧！喺度啊！call 白車啊！call 白車啊！喂！鄭秀文之後就輪到財爺出事，點解會咁啊？財爺之後又輪到張智霖出事。放開呢個無辜嘅小朋友，大佬我個仔嚟嘅喎。變身。走！你呀！老闆，架車我一早已準備好啊！咁阿 Chilam 就自細中意無面超人啦。咁佢上年喺電台做訪問咧，就話過自己細個就好中意扮無面超人㗎啦。 3個星期五分別有3個名人出事。咁即係嚟緊星期五都可能會發生啊！